哇！嗰啲速度好犀利。叻仔先落啲啦 ，keep 住 preparation。看呢係一場紅方翁子軒、藍方林希樂。有分落場，而家打緊邊？男子五射個人組打得好，打得好。 B 組 Let's go 先啦。紅方 preparation，第二場跟住第二場藍方黃志成。嗱，先落要 preparation，唔好就咁衝入去。好。人哋識打親㗎嘛，你唔好就咁衝入去。係，有咯。Preparation. Let's go. 繼續 preparation. Prepare 定，唔好衝入去住。prepare 有啦。preparation 唔好。U12男子花劍8強5賽就將會同蘇十一號競賽比賽，林俊熙、杜浩宇到11號競賽。唔好咁行入去。U12男子花劍8強，曾柏定、劉宏希、黃嘉仁、謝卓樂到13號競賽準備。走得啦，思樂，唔好打啦，1秒，唔好衝入去啦，褪後得啦。擋住個頭，褪後擋住個頭。唉，死唔聽話。佢聽到打頭啊！選手練。